8年啦，終於等到呢套片上映，果然唔係都市傳說，真係可以睇到嘅。呢部電影就係《風林火山》啦，近來喺討論區應該係最 hit 嗰部嚟噶啦。評語咧就兩極化，開頭嘅時候咧就好多咧差評差到咧直情係冇人有嘅，咁後來咧就多咗好多人咧就評論翻呢套電影咧，其實就唔錯，所以好兩極化嘅。一係咧就覺得好好睇，一係咧覺得係垃圾係屎。我就啱啱睇完啦，亦都想分享我嘅睇後感。咁我咧就比較喺中間嗰度嘅，我覺得呢套電影咧係 watchable 嘅，未算係爛片。即係喺網上嗰啲投訴呢套係爛片咧，佢哋真係未睇過真正嘅爛片。呢套嘢咧真係可以睇得過嘅。咁係咪神作咧？唔係。係咪第二個王家衛？絕對唔係。但係有啲裏面嘅鏡頭同拍攝方法我係幾欣賞嘅，咁我覺得佢幾得意嘅，可以將套有顏色嘅電影咧拍到好似黑白片咁樣。咁當然係最出位嘅金城武嗰幕喺隧道瞓覺瞓醒出到去馬路邊嗰度沖杯咖啡飲真係非常之屎忽，真係我覺得好型咯，我就咁先讚一讚呢部電影先啦。咁入邊嗰啲美術嗰啲鏡頭係拍得幾靚嘅，拍到個個角色都好型仔嘅，特別係金城武淨係型爆添啦。我實在睇多太多電影啦，所以就好想睇啲電影係有啲突破，有啲新意嘅。所以呢套電影咧啱晒我何車，係同其他電影係有少少唔同嘅。咁到差個部分就係個故事咧就太過散啦。咁又唔怪得佢嘅，因為呢個故事即係佢呢套電影咧本身係拍咗7個幾鐘頭，咁傳說話好似仲誇張啲，有啲成9個幾鐘頭嘅，但係要夾硬濃縮到去得2個鐘頭。朱盧哥嘅係呢個富二代嚟噶，咁佢可能拍咗好多鏡頭靚嘅鏡頭，佢係想留翻喺部電影嗰度嘅。咁你夾硬要擺晒啲靚嘅鏡頭落去呢部電影嗰度咧，咁嗰個故事就唔完整咯。所以我建議咧，如果係好即係執着要對清楚個故事嘅，先去睇電影嘅，咁就先睇咗 KOL 解釋嘅評價，即係影評啦，先再去睇套電影嘅。我就係咁樣嘅，所以咧就睇得比較舒服，就唔會話咁辛苦咯。咁睇呢套電影咧，仲有2種方法，一種咧就係我中意咧自己思考嘅，抽絲剝繭嘅，自己入到去集中精神睇每一個 details。其實每個 details 都已經有解釋到嗰個劇情係應該係點樣其實就唔係話咁散碎嘅，即係冇外面啲人講得咁散碎嘅。咁仲有另外一種方法嚟欣賞到電影咧，因為咧就有時候咧睇電影咧就未必一定要睇佢嘅內容嘅，就想睇嗰啲特別嘅鏡頭突破誇張咁樣嘅，你就可以當睇一場演唱會咁嚟睇咯。本來呢套電影係可以好 OK 嘅，但係佢寫劇本嘅功力就冇王家衛先生咁厲害啦。假設佢可以喺呢套電影裏面咧加多啲金句同埋俾啲演員可以發揮好啲因為王家衛咧就有呢種實力，可以將好似譬如我最中意嘅梁朝偉嘅100分嘅演技，佢可以拍到佢演到去120分，係可以再提升嘅。但係呢部電影咧就提升唔到呢啲演員咯。但係呢套電影嘅神仙陣容真係西非利，有呢個古天樂啦、金城武啦、梁家輝啦、高圓圓啦、杜德偉啦，哇，真係好多大明星，仲有呢個劉青雲添真係唔記得。又大製作，所以我覺得誠意滿滿，值得去戲院睇嘅。好，咁照舊都要講講電影嘅內容嘅。其實呢套電影嘅內容咧就有3條線，我會好簡單咁解釋嘅啫。呢套電影仲係上緊畫嘅，我好希望你哋有興趣咧就去戲院嗰度睇啦。第一條主線咧就講喺呢個香港咧就有個超級有錢佬，咁佢有2個仔啦，大仔咧就係杜德偉，細仔咧就係金城武。咁大仔杜德偉咧就幫會做咗啲嘢，所以咧就俾香港政府通緝，就翻唔到嚟香港。所以咧佢個老豆咧就耿耿於懷，同埋亦都希望咧個大仔可以接收呢盤黑社會嘅大生意嘅。喺呢段時間咧就係金城武代理佢老豆咧就負責管理呢盤大生意嘅。咁金城武當然唔想放低呢個權力啦。咁佢哋個老豆就意外俾炸死咗，所以咧就有個真兇啦。咁佢哋2兄弟咧就有2個幫派就支持佢哋爭呢個龍頭位置嘅。第2條線咧就係講呢個古天樂呢個殺手集團，最主要咧其實咧就係幫呢個金城武做嗰啲 dirty jobs 嘅，就做啲清潔工作掃除異己嘅。呢個故事咧，呢條線咧，我覺得係演得最好，同埋古生咧真係今次嘅演技真係唔錯。我覺得成套電影咧，除咗金城武之外咧，咁古天樂咧呢度係演得最好嘅。第3條線咧就講係劉青雲係黑警嚟嘅，咁就係幫呢個黑幫喺警察裏面做呢個無間道，亦都係涉及咗啲白粉嘅生意嘅。咁佢最主要咧就係想賺多啲錢，因為佢有個哮喘病嘅女啦，咁就希望揾多啲錢就同佢離開香港嘅。
有興趣嘅觀眾記得馬上去戲院嗰度睇下，上咗畫幾日㗎咋，真係我覺得係睇得過嘅，咁就唔係話咩神作，但係呢絕對係有誠意咯。多謝各位觀眾嘅收聽同收看，記得臨走嘅4部曲，好係咁先，拜拜咯。記得 like、subscribe and share， 因為咁樣呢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呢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多謝晒。